黃毓民議員，多謝主席。我想請教法律顧問嘅，就係如果根據毛孟靜議員呢一個咁嘅建議咧，我自己有個諗法，咁點解唔係單獨成立一個用特權法成立一個專責委員會？咁啊，全邊我都得啦，係咪？ 咁而家你成立呢個授權委任一個專責委員會，咁呢個專責委員會再根據呢個特權法去傳召一個人嚟。咁我想問下法律顧問，係咪即係話如果我哋成立一個專責委員會，根據特權法成立一個專責委員會，好似我哋以前嗰個做法，咁就係咪包括王維基在內，任何人我哋都可以召佢嚟㗎嘛？係咪？係咪應該咁呢？法律顧問，主席，就住而家。擺喺委員面前封信嘅措辭內容咧，我冇特別意見，呢個由委員自己決定。咁但係過去一般如果係成立建議成立專責委員會嘅話咧，係按《議事規則》第78條，就係就住一個事宜去委任呢個專責委員會嘅。咁就一個方面，亦都有時候咧，如果覺得有需要咧，係會同時授權該設立嘅委員會咧，係行使。 立法會權力及特權條例第9條第2款嘅權力嘅，咁就比較少咧，就係比較針對性俾埋一個指示，呢個專責委員會怎樣行使該權力。即係呢個就係唔係往常嗰兩種啦，一種嗱，譬如你授權翻個事務委員會，即係按照特權法係嘛，佢成立一個專責委員會，咁啊事務委員會自己做嘅，咁但係佢係獲得呢個授權，就係因為根據呢個權力及特權條例係咪？另外一種咧就係成立一個專責委員會就大會係嘛，即係通過咗成立一個專責委員會就不屬於任何一個事務委員會嘅，係咪？咁呢一種就係比較少見嘅。OK， 明白。